可以過去，揸輪過去。點啊？點解要咁耐？有冇得搞？有冇得耐？你係咪點餐啊？如果你唔點餐咧，講粗口鬧我哋啲客人，如果我睇你離開。咩事咧？有冇雷聲佢哋啊？唔出嚟我都喺度翻工。我租好飯瞓都冇。得啦，你影響到人啊嘛。你鬧我可以，你鬧我啲客唔得。你中意就得啦，好啦，麻煩你離開啦，呢度唔中意你。得啦，大家得啦，咁重口味。走啦，走啦。你個馬路日喺度啦，擺明喺度啦。我邊個位？你咪撩事鬥非咯，仆街！邊個撩你先啊？邊個撩你先啊？我撚定啦，收撚爹啦！你話你自己啊？咩啊？不知所謂。你做啊？大家講，邊個不知所謂啊？係啊，嘈你巴閉定燒喺度。你點解唔話我話我啊？你揩撚到人哋，你咪嘈鳩你咯。你喺度廢㗎嘛？喺度亂廢啊嘛？廢咩啊？邊個廢先啊？邊個廢先啊？邊個廢先啊？同你講，我冇啦，大聲鬧你啊！我話叫你唔好喐嚟喐去，明唔明啊？識唔識得分辨啊？係咪老人痴呆啊？你可以喐咗去。係咪老人痴呆啊？你而家係啊？啊咁我就傻㗎，咁我就鳩你啦！你傻就你認傻嘅，我就鳩你啦！搞咩啊？做講你仲嘈，我唔嘈㗎。唉，不知所謂。你擺明去挑機我，恰佬。我恰你乜撚嘢啊？恰我老嘛？你老唔該大聲話。幾閪好中氣啊！不過係廢啲咁解啫。你老唔緊要，不過係廢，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個嘢有字。係啦，冇錯，得啦，收爹啦。講咗又唔講我爹。收爹啦。收咩爹啊？你又收收啦。不知所謂嘅啫。你呢個不知所謂㗎？咪你咯。你唔係咩？唉，我係又點，唔係又點啊？咁撚多人望撚到你啦。冇錯，我知道啊。知道啊，收爹啦。望到你㗎。知道啊，收爹啦。點解收爹啊？唉，再講。唉，醒晒得㗎啦。傻唔傻？癲唔癲喺度屌你老？係啊，冇錯啊。我話傻有癲㗎，你係點啊？嚇？傻屌啊！你喺度。唉，廢閪事你啲廢人。係一樣我哋收皮啦你。收咩皮啊？你唔落聲啦，同學們，我就要得鳩行，得鳩行得啦。啊，跟住我翻工，好冇問題。跟住我翻工，我驚你翻唔到工嘅啫，我跟住。屌你老！你翻唔到工咋？咪就係有你呢啲咁嘅人咯，因為呢個心地唔撚好咯。咩兩句啊？阻撚住個地球咯，咪就係。邊個阻地球而家？唉，廢閪唔睬你啲廢人。我冇叫你睬我，係你個口多口住講嘢咋？講識唔識晒啊？大家嘢要死啊，食到啊，聽唔聽明啊？你係咪同我一齊㗎？係咪一齊㗎？你影響到。